今日同大家講下5個美國關稅對瑞士鐘錶嘅最大影響。全球都知 Donald Trump 宣布向多個國家徵收關稅，而去到成日變嚟變去，我都唔知呢條片拍咗出嚟之後，會唔會又再彈出又彈入。不過長遠嚟講，美國對瑞士增加關稅，亦都係會對瑞士鐘錶或者成個奢侈品市場有一定嘅挑戰。瑞士商品一路面臨高達31% 嘅關稅，雖然目前已經停咗，不過都仲係有10% 嘅基礎關稅仍然生效。第一個最大嘅影響就係黃金嘅價格啦。高級製錶最重要嘅材料就一定係黃金，所以短時間內升到上去$3500一個安士嘅高位，生產成本有住好大嘅壓力啊。第二個就係美元嘅貶值，美國針對瑞士入品嘅商口提供咗關稅，簡直係雙重嘅壓力啊！對瑞士嘅鐘錶業。第三，所以 Swatch Group 旗下嘅 Omega 亦都加咗7至12%，而 Longchamp 加咗5至8%，而天梭亦都加咗3至5%。勞力士啱啱亦都宣布咗5月1號又加價啦，所以令到消費者又買貴錶。第四個影響，美國有問題嘅手錶，將隻手錶寄去外國維修，再寄翻嚟嗰陣時就要俾多10% 嘅關稅。之前維修手錶都仲可以寄去平啲嘅國家嗰度去維修隻手錶，或者寄翻原廠嗰度去做保養。而家喺美國要維修一隻手錶就會貴咗啦。第五，手錶嘅銷售量跌得好犀利。暫時香港同埋中東嘅鐘錶市場都仲係好穩定，因為我哋冇出入口關稅。不過其他國家譬如瑞士、歐洲嘅手錶嘅銷售額就會跌得好犀利啦。大家如果想知更加多手錶嘅資訊，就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。